蚊都唔使就睇到價值5000萬嘅真跡，仲有草間彌生嘅成名作，唔使傾家蕩產，2萬零蚊帶你玩住美國11日。去洛杉磯旅行，呢2間世界級博物館完全係免費啊！即刻帶你一日睇晒藝術精華啦！第一站 Getty Center， 呢度淨係建築本身就已經係一件大理石嘅藝術品，仲可以360度俯瞰全 LA 嘅景色，成個氣氛簡直係無敵啊！唔怪之得啲人都特登過嚟打卡啦！大家最期待嘅一定係呢一幅價值連城嘅梵高真跡圈尾花，呢幅畫價值5000萬㗎，好多人都慕名而嚟。如果中意梵高嘅話，真係要過嚟親眼睇下啦！第2站我哋就去位於市中心嘅 The Block Museum， 呢度就比較多當代藝術家嘅作品啦，好多都曾經嚟過香港展出㗎，所以大家都會有份熟悉嘅感覺喺度。呢度仲有草間彌生嘅無限鏡屋，呢個藝術展覽係要再另外上網 book 嘅，好可惜我當日就唔夠時間睇啦。如果想睇嘅話，就記得預留啲時間啦。雖然2間藝術館都係免費啊，但係都一定要提前預約㗎。留言預約 send 攻略同埋預約連結俾你啊！